咁今次要講嘅咧就係呢個 cross method 十字相乘法，咁就應該會係你學嘅 factorization 方法入面比較複雜嘅一個，咁所以篇幅都會比較長啊。好啦，咁就唔講咁多啦，直接開始。咁呢度咧就有一條式啦 ，x 加一乘 x 加二。咁如果你將佢爆開嘅話咧，咁就會變成 x square 加三 x 加二。咁如果你唔明點解呢一步可以跳嚟呢一步嘅話咧，咁就溫翻書或者睇翻 polynomial 多項式嘅片先啦。好啦，咁繼續啦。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如果俾呢一條式你係應該可以將佢 factorize 變成咁嘅樣，即係右手邊變成左手邊。咁但係我哋望下呢一條式啦，呢條式入面冇 common factor 啦，亦都唔係 group 下啲 term，又或者用啲 identity 就可以將佢 factorize 到。咁換句話講咧，我哋就需要第二種嘅方法去將呢條式 factorize 變做咁嘅樣啦。亦都就係我哋今條片嘅主題 cross method 十字相乘法。咁我哋今次就會集中睇一啲 quadratic polynomials 二次多項式，即係一啲個 degree 個次數係二嘅 polynomial。咁如果再細分嘅話咧，其實就係想睇呢三種啊。第一種就係個 x square 嘅 coefficient 個係數係一嘅 polynomial。第二種咧，你見到呢度多咗個 a 啦，即係話個 x square 嘅 coefficient 可以唔係一啦，其他數例如2、3、4等等嘅 polynomial。至於最後一種咧，就係除咗 x 之外咧，撈多一個 variable y 入嚟。咁所以我諗你都會 feel 到幾濕滯幾難搞，我就盡我所能講得清楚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先講第一種先啦，即係個 coefficient 係一嘅情況。咁而家呢度就列咗幾個例子 factorization 嘅例子。咁我俾幾秒時間你 pause 咗條片，睇下留唔留意到啲乜嘢咯。好啦，開始講啦。咁你就試下留意一下咧，左手邊 x 嘅 coefficient 個係數，即係例如呢度就係正六啦，同埋個 constant term 常數項呢度就係正五啦。同埋留意一下右手邊呢兩嚿嘢，正一同埋正五，睇下望唔望到呢度綠色同藍色之間有咩關係？咁查實就係咁樣嘅。呢一個正六咧，其實係等於正一加正五。呢個正五咧就等於正一乘正五。下面呢一行都係啦。呢個正五咧就會等於負二加正七。負14咧就等於負二乘正七。呢行都係啦。負11咧等於負二加負九。正18就等於負二乘負九。咁而呢一樣當然就唔係啲乜嘢神奇嘢啦，就只不過係你將右手邊爆開嘅時候一個好自然嘅結果。以最尾呢行為例啦，右手邊呢度你拆括弧嘅時候呢， x 乘呢個負5就係負 x 啦，呢個正二乘呢個 x 就係正二 x， 加埋呢就係負三 x， 咁所以先至話呢個負三呢係嚟自正二加負五。而至於呢個 constant term 之所以等於呢兩個數乘埋一齊呢，就更加容易睇啦。因為你拆呢個括弧嘅時候，係真係需要將呢兩個數直接乘埋一齊噶嘛。好啦，咁其實講咁耐想講嘅呢，就係你想 factorize 呢啲式呢，其實就係揾兩個數，好似呢一邊咁樣，令到嗰兩個數加埋嘅時候呢，會等於中間呢度嘅 coefficient， 乘埋嘅時候呢，等於最尾呢個嘅 constant term。咁而所謂嘅 cross method 十字相乘法，咁其實只不過係一個有系統少少嘅方法去揾呢啲數出嚟嘅啫。咁而家我就慢慢嚟正式咗條例子啦。咁而家我哋就想 factorize 呢一嚿嘢啦。而呢一嚿嘢 factorize 完咗之後呢，應該會出到一嚿類似咁樣嘅嘢嘅 x 加個數乘 x 加個數 a 同 b 就我哋想揾嘅嘢啦，未知嘅可以係正數，可以係負數。好啦，咁但係點樣揾 a 同 b 嘅數值呢？就係用翻我哋頭先講過嘅嘢，就係呢兩個數加埋 a 加 b 呢，就會等於 x 嘅 coefficient， 即係負一，乘埋 a 乘 b 呢，就會等於個 constant term 個常數項負六，即係呢一度啦。a/b 等於負六 ，a 加 b 等於負一。好啦，咁第一步啦，我哋就首先列晒所有 a 乘 b 會等於負六嘅可能性。咁你就應該會揾到呢四 pair 嘅，例如呢度正一乘負六係負六啦，負一乘正六又係負六，正二負三、負二正三全部乘埋都係負六嘅。咁你就淨係睇整數啊，小數就唔會理嘅。好啦，咁列完呢個表之後呢，第二步就係揾下上面呢四 pair 入面邊一 pair 呢加埋會等於負一。咁我哋好快望望啦。呢度第一 pair 正一加負六就負五啦，唔係。負一加正六係正五，都唔係。跟住正二加負三係負一，咁所以呢一 pair 呢就係我哋要揾嘅數啦。咁所以呢一嚿嘢 factorize 咗之後就會變成咁樣 x 加二乘 x 減三，呢個加二正二呢就係呢一度啊，減三負三呢就係呢個數。咁就應該都跟到嘛。咁但係啦，又話係 cross method 十字相乘法嘅，咁個 cross 啊個十字喺邊呢？咁就因為喺今次咧 x square 嘅 coefficient 係一啊，情況比較簡單。
咁所以你跟住呢個 setup 嚟做都 OK 噶啦。咁至於真真正正嘅 cross method 呢，一陣間比較複雜嘅 case 你會見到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試下好快咁做多個例子先。例如我哋今次又想 factorize x² 加 2x 減24，咁你要做嘅呢，就係諗一諗有邊兩個數乘埋會等於-24，加埋會等於正2嘅呢？咁你就首先列晒所有乘埋會等於-24嘅組合先啦。咁你就應該會列到呢8 pair 數嘅，上面乘下面呢，全部都等於-24。跟住我哋睇下啦，呢8 pair 入面邊一 pair 加埋呢會等於正2？逐 pair 睇啦，正1-24-23啦，所以唔係。-1正24呢，正23。正2-12呢，-10，係啊-10。-2正12呢，正10。正3-8-5。-3正8正5。正4-6-2。-4正6正2，就係我哋想要嘅嘢啦。所以呢一 pair 呢，就係我哋想揾嘅數啦。咁亦都即係話呢，呢一條式 factorize 咗之後，就會變成為 x 減4乘 x 加6啦。好啦，咁就睇完一啲 x square 嘅 coefficient 係1嘅情況啦，跟住去啲複雜啲嘅情況啦，就係個 x square 嘅 coefficient 可以係其他數2、3、4，如此類推。好啦，咁又係俾啲例子你，俾幾秒時間你望一望先啦。你見到今次唔同嘅地方呢，就係你除咗要揾呢兩粒數之外呢，你仲要揾埋呢兩個 x 嘅 coefficient。咁同埋啦，今次呢個 constant term -3呢，固然繼續係呢兩個數正3同-1乘埋一齊啦。咁但係今次呢個 x 嘅 coefficient 正10呢，就唔再等於正3同-1呢兩個數加埋一齊咯。呢個正10呢，今次就係嚟自2乘-1加3乘4，即係-2加12。咁而另外啦，亦都好明顯啊，呢一個8呢 x square 嘅 coefficient 呢，就會等於呢一個2乘呢一個4。咁所以今次就會有3個條件啦。咁我哋或者用下面呢個例子睇多次呢3個條件啦。首先呢，呢兩個 x 嘅 coefficient 乘埋一齊就要等於 x square 嘅 coefficient。然後啦，後面呢兩個數乘埋一齊呢，就要等於呢一邊嘅 constant term 常數項。第三啦，亦都即係最後一個條件，就係呢個紅色乘呢個綠色加呢個綠色乘呢個紅色呢，係要等於呢個 x 嘅 coefficient。咁例如呢度就係1乘-2等於-2啦，-6乘3等於-18，-2加-18就等於-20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記住呢一堆嘢，跟住我哋正式睇個例子，睇下點樣玩 cross method 咯。咁條例子就係要 factorize 呢一嚿啦，6x² 減 7x 減3。咁根據我哋頭先望過嘅兩個例子呢，我哋知道將佢 factorize 呢應該會變成咁嘅樣嘅。呢度嘅 a、b、c、d 就係我哋想揾嘅數啦，未知嘅，可以係正數，可以係負數。咁而呢4個數呢，係應該符合我哋頭先講嘅3個條件嘅。咁就分別係呢3個。首先第一個就係 a 乘 c 呢，就要等於呢一個6。b 乘 d 呢，就要等於-3。a 乘 d 加 b 乘 c 呢，就要等於-7。咁我哋就逐個睇啦，先睇下有啲咩數乘埋會等於6先。咁查實就得兩 pair 嘅啫，一 pair 就係一個係1，一個係6，另一 pair 就係一個係2，一個係3。咁但係你可能問啦，咁點解冇-1、-6、-2、-3嘅呢？乘埋都係等於6㗎。咁因為你諗下啦，假設-2同-3係最後我哋想揾嘅數，咁即係呢一條式可以 factorize 數咁嘅樣啦，-2x 加 b 乘-3x 加 d。跟住啦，我哋呢度每一個括弧都抽個符號出嚟，即係好似呢一嚿呢變成咁嘅樣。咁然後呢度就會有兩個負號啦，咁負得正，咁所以就 cancel 咗，剩翻低嘅呢就係呢兩嚿啦，2x 減 b 乘 3x 減 d。咁所以你見到啦，假設-2同-3可以用嚟 factorize 呢一條式嘅話，咁正2同正3呢都可以用嚟 factorize 呢一條式嘅。咁所以既然係咁呢，我哋就唔好理負數嘅 case 啦，淨係理正數嘅 case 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你就睇第二個條件，就睇下有咩數乘埋會等於-3。咁查實就得兩 pair 嘅啫，正1-3同埋-1正3。咁紅色兩 pair 咩嚟嘅呢？咁就係將前面綠色呢 pair 上下調轉啊，正1-3變-3正1，-1正3變正3-1。咁但係點解要將佢上下調轉呢？咁就因為我哋一陣間試第三個條件嘅時候，如果你唔將佢上下調轉整咗兩 pair 出嚟嘅話呢，係會試漏咗啲組合嘅，或者你可能未係好明啦，唔緊要嘅，一陣間做落去就明噶啦。咁跟住我而家就睇下邊一啲 A、B、C、D 嘅組合可以符合第三個條件咯，即係 A、D 加 B、C 要等於-7。咁頭先我哋有睇過啦，A、C 就有兩 pair 嘅可能性，咁我哋試下拎呢一 pair 嚟睇下先。我哋就喺下面畫一個類似咁樣嘅 set up 啦，就拎 A 同 C 分別係正1正6去試，就同呢4 pair 嘅組合去夾。
睇下夾唔夾到第三個條件啊 ，AD 加 BC 等於負七。而呢度呢個交叉呢，就提緊你點樣乘啊，因為我哋而家要係計 AD 加 BC 啊嘛，咁所以就係呢一行嘅 A 乘呢一行嘅 D 加呢一行嘅 B 乘呢一度嘅 C。咁亦都因為咁樣啦，咁所以我就叫佢做 cross method 十字相乘法。咁好啦，就睇下呢度冇邊一個組合可以砌到負七出嚟喎。例如第一 pair 呢一度啦，正一乘負三加正六乘正一，即係負三加正六啦，等於正三，咁就唔係等於負七，所以就唔係呢一 pair 啦。跟住第二 pair 啦，正一乘正一加正六乘負三，即係一減18，咁就等於負17，咁就又唔係等於負七啦，所以都唔係呢一 pair 啦。咁但係睇翻咯，呢一度係嚟自呢一 pair 上下調轉嘛，正一負三變負三正一，咁但係出到嚟啲數係唔同嘅，一個係正三，一個係負17，咁所以你列啲 BD 嘅組合嘅時候呢，記住將啲數上下調轉去整多 pair 出嚟，如果唔係就會試漏嗰啲數噶啦。咁跟住後尾兩 pair 都係咁樣做啦，就會計到負三同正17都唔係等於負七嘅，咁就即係話呢 A 同 C 就唔會係1同6啦，咁所以就試下2同3。咁就都用翻同樣嘅表啦，同樣都係交叉咁樣乘再相加，咁你就應該分別會計到呢4個數嘅，咁你就終於揾到一 pair 係負七啦。咁所以我哋最後就揾到 A 係等於正2 ，B 呢等於負3 ，C 等於正3 ，D 等於正1。都即係話攞 x 減7 x 減3 factorize 咗之後呢，就會變成 x 減3乘3x 加1啦。好啦，係咪都幾麻煩呢？咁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要心算都唔容易啊。咁但係都係啲 technical 嘅嘢啫，都唔關你識唔識計數事，做得多就得噶啦。咁喺講第三個 case 有 x 有 y 之前呢，就試下做多條例子先。今次呢，我哋就試下 factorize 呢一條式啦。咁你應該留意到兩樣嘢嘅。第一呢，就係 x square 嘅 coefficient 呢係一個負數嚟嘅。咁我哋一般人處理正數就叻過負數嘅，咁所以就先將個負號抽出嚟。咁與此同時呢，你應該留意到呢三個 term 係有 common factor 3嘅，咁即係話你要抽個負3出嚟。抽完之後呢，就應該變成咁樣。咁而家我哋就集中睇下點樣 factorize 呢一條式啦。9x square 減 9x 減10。第一步先諗下有啲咩數乘埋一齊會等於 x square 嘅 coefficient 9。咁就會係呢兩 pair 啊，正1正9正3正3。跟住啦，又諗下邊一啲數乘埋一齊會等於呢個負10。咁你就應該會列到呢度咁多 pair 啦。咁就記住你每列一 pair 呢，都要將佢調轉翻啊。紅色呢4 pair 就係將呢度綠色呢4 pair 調轉嘅啫。然後我哋就又嚟畫一個咁樣嘅 set up 啦。先試下正1正9，跟住將呢8 pair 數列晒喺度。跟住我哋就交叉乘埋再相加，即係例如正1乘負10加正1乘正9咁樣，睇下有冇邊一個組合呢可以砌到呢個 x 嘅 coefficient 負9出嚟。咁而你計完之後，就應該會計到呢啲數啦，冇一個係負9，亦都即係話呢，正1正9唔係我哋要嘅組合啦。咁我哋就試正3正3。咁而家我哋試嘅係正3正3啦，兩個數都一樣嘅。咁所以我哋都冇必要將原本呢4 pair 調轉去整多啲4 pair 出嚟，因為計出嚟嘅數都一樣嘅啫。咁所以就係啦，呢4 pair 就唔使試啦。剩翻落嚟嘅4 pair 就同之前嘅做法一樣啦，交叉乘埋之後再相加。咁你就計啦，計完之後就計到呢4個數，咁就會揾到呢一 pair 砌出嚟嘅數呢，等於負9啦。所以呢一條式 factorize 完咗之後呢，就會變成咁嘅樣啊。呢一度變成為 3x 加2乘 3x 加5。綠色呢4個數呢，就係我哋頭先上面揾嘅呢4個數啦。好啦，咁應該都開始熟啦嘛。咁跟住就嚟睇第三個 case 啦，有 x 有 y， 咁其實就大同小異嘅啫。咁你就唔好俾啲 y 啊 y square 嚇親，你當佢哋唔存在得噶啦，都係用翻嗰3個條件，即係揾下邊啲數乘埋等於呢個3，邊啲數乘埋等於呢個負5，然後再睇下佢哋點樣組合可以砌到呢個負14出嚟。咁乘埋等於3嘅組合就呢一 pair 啦，正1正3，乘埋等於負5嘅呢，就呢一度，正1負5同埋正5負1，再將呢兩 pair 各自左右調轉呢，變成紅色呢兩 pair， 跟住就又畫一個咁樣嘅表，睇下邊一個組合可以砌到呢個負14。咁你將呢一度每一 pair 數都同呢兩個數交叉乘埋再相加，就會計到呢4個數啦。而呢一 pair 就計到負14啦。所以你就將呢度呢4個數 fit 落呢兩個括弧入面。而今次唔同嘅地方呢，就係由於呢度有 y square， 咁所以呢度你後面呢都要加翻個 y 喺度，執一執靚佢呢，就變成為 x 減 5y 乘 3x 加 y。咁所以你都見到啦，有冇 y square 呢？其實就唔太影響你 factorize 嘅過程嘅，都係用翻同樣嘅 set up 嘅啫。個分別就只係在於你最尾要加翻個 y 喺度。好啦，今次要講嘅就差唔多啦。咁其實呢個 cross method 就好 standard 嘅啫。
咁但係希望你都唔好死記啦，明一明佢背後嘅原理。如果唔係，你做下都可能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噶啦。係啦，講咗咁多先啦。